Hello，大家好，我而家喺英國倫敦，今日嚟咗係星期禮拜四、五、六日今日禮拜一係嚟咗5日，咁我仲有2個幾禮拜咧，差唔多三個禮拜，咁樣咧，我今日做咗好多嘢，我今日去咗一間，我俾你睇下先，我今日去咗一間教堂嗰度畫畫，間教堂係 cafe 嚟嘅，咁樣咧我就畫咗呢幅啦，係有個女仔喺度畫，跟住我又同佢 IG at 咗啦。呢份就係我食嘅三文治啦。呢個係我飲嘅 Spark Water 嘅，有隻狗仔 Spark Water 嘅樽啦。跟住呢個就係教堂個眼燈啦。今日好充實啊！我拍咗片啊！今日我覺得好感謝，真係好感恩啊！因為咧好多嘢都好順暢，搭車啊，即係我琴日搭車唔係好順暢，搭錯車。咁我朋友住喺西南部嘅，倫敦西南部，所以要搭火車。狗仔過嚟，我呢排咧係同隻狗仔瞓，呢度好似動物園咁樣嘅，即係我負責帶狗嘛。我講過俾你聽啦，我上次嗰條片話做乜去倫敦3星期，我負責帶狗。去倫敦，咁我朋友本身又有隻狗，又有隻貓，而家呢度又有隻狗仔過嚟，想唔想驚啊？佢唔想驚啦，但係佢成日喺我度瞓咯。喂，莫過嚟啊，都唔理我，過嚟食緊嘢。咁我會盡量做多啲創作，同埋拍多啲嘢。我係拍咗啲花絮，即係我冇出聲咁樣影下。咁我剪埋條片，咁我希望出多啲片啦。我唔知會唔會搞展覽咧？申請咗牛棚，但唔知佢覆唔覆。但係我覺得我又會做宣傳嘅，我本書啦。我今日即係咧呢個女仔咧係澳洲嚟嘅，睇先呢個啦。頭先我話呢個女仔咧喺澳洲嚟。學 creative writing 嘅，嚟3個月，咁佢又畫下嘢咁樣，咁我又交換咗 IG， 又 sell 咗我嘅網站，周圍 sell 網站。咁啊，我聽日落雨啊，睇下去邊度啦。我遲啲 keep up 啲，我而家落咗妝，今日人哋話我戴隻耳環靚啊。咁我朋友咧又好彩喎，今日考試 pass 咗喎，感恩喎。好啦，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咁樣咧，我個網友咧就帶咗我嚟呢間 Compass Garden 嘅玩具小店啦。咁樣咧就清貨喎，所有嘢1磅、2磅、3磅都有喎。跟住我個新朋友咧，就買咗22磅，好多嘢喎！我就買咗7磅，因為我個行李唔夠大。而家呢間 shop， 大家有興趣都可以 follow 下佢哋，幫下佢哋喎。好，而家我就喺隔幾個鋪位嘅冇名 shop 啦。其實幾年前嚟過嘅，但係咧嗰時我就有買嘢，而家又再嚟過，希望唔好買太多嘢啦。個 Compass Garden 都好多得意嘢賣。好啦，睇下先，間 Moomin Shop，Moomin Upstairs。好，我哋上去啦。我而家我覺得呢啲小店可能雖然都係連鎖，但係個感覺喺呢度係好好咯。喺呢度，哇！有啲新嘢喎，睇下精靈啊！好，有人就唔好影咗人哋啦。我又搭錯車啦，衝咗上架火車度，以為係到屋企嗰度啦，朋友屋企嗰度啦。點不知咧，喺個落雨絲濕嘅晚上，好彩啲我又問下人，而家仲有10幾分鐘先有車。
就是倫敦日常，倫敦近郊日常。